大家好，喺網上嘅聽眾朋友、教師、老師同埋校長或者有學生嘅，咁我哋會重溫嘅一個視頻會。咁今日咧就好高興有兩位猛人喺我身邊，我一陣就會簡介下佢哋係邊位噶啦。咁而我先講翻下個源流因格啦。咁點解會有呢場講座呢？就係香港中華文化促進中心40週年紀念。咁我哋辦咗一場咧就文藝晚會。咁我哋想學界嘅朋友啊，知道呢個晚會係有幾咁特別嘅。我自己聽咗第一次聽呢個內容嘅時候咧，都為之非常震撼啊！好耐未遇到過一啲係本地有份參與製作，但係又咁方方面面都掂到係成個源流因格、歷史源流因格包括喺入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想俾大家簡單知道佢係點樣嘅。咁今日呢一個講座咧就會有3部分。第一部分咧就由我哋嘅余超科先生去介紹成個文藝晚會嘅重點同埋內容。咁第二部分咧就係陳永華教授講一啲相關嘅古琴知識。咁嗱，因為咧我哋唔係淨係咁 hard sell 推我哋嘅節目㗎，其實我哋有個使命就係推介中國文化。咁好啦，第3部分咧咁又到余超科先生咧同我哋講一啲音樂故事。咁好啦，咁喺開始聽講之前咧，我好簡單介紹下佢兩位嘅簡介。咁我先講咧陳永華教授。咁陳永華教授咧就係香港嘅知名作曲家、指揮家，亦都係香港管弦樂團首位駐團嘅作曲家。佢所創作嘅交響樂同埋管弦樂咧，係包含咗係好特別嘅，包含咗中國文化嘅元素，咁係兼有和平共融嘅世界觀。咁佢嘅音樂成果係飛升國際，咁啊獲得好多項國際獎項嘅。咁佢而家咧就係香港中文大學深圳音樂學院嘅副院長。咁喺1990到2010年代一個好長嘅時間嚇，佢長期監製同埋策劃香港嘅主要樂團同埋國際音樂團體嘅交流同埋合作表演項目。咁咧國際經驗非常豐富嘅。咁呢位就係我哋陳永華教授。嗱，咁好啦，咁另一位嘅猛人咧就係咧余超科先生啊。咁余超科，我哋試下叫做科長嘅。咁咧，佢咧就係知名嘅音樂節目製作、導演同埋監製。咁大家其實如果有興趣咧，睇翻啲大型表演，留意下嗰個走出嚟嗰個名單咧，入邊個監製好多時都會見到余超科先生嘅名嘅。咁喺1990年代，佢就好有使命，就將山西贛州大鼓同埋內蒙古歌舞帶到去世界各地，俾國際認識中國音樂。嗱，唔好忘記嗰個時代係發揮咗個好重要嘅關鍵意義嘅1990年代。好啦，去到2000年後，咁啊余超科先生就籌劃咗好多個大型而且係獨特嘅音樂活動。咁當中咧獨特到咧係入咗健力士紀錄嘅好多項啊，應該係。咁嗱，而家咧佢就係香港文聯嘅副主席，咁佢策劃過好多場重要嘅文藝表演嘅。咁長期係推廣古樂，喺中學好受歡迎嘅，並且令到香港嘅青少年透過古樂啦嘅學習同去認識、感受中國文化。咁剛才講漏咗就話，余超科先生佢係我哋4月10號文藝晚會嘅策劃人、監製同埋統籌，而陳永華教授就係我哋嗰個文藝晚會嘅策劃人之一。好啦，咁咧就係佢兩位策劃嘅。咁我哋今日嘅講座內容咧，就先係由余超科先生講。跟住就陳永華教授講一啲相關嘅音樂知識，咁然後跟住咧又再係余超科先生同我哋講啲音樂故事。咁我時間緊就，我先交翻個波俾余超科先生先。多謝余飛，我今日都好開心，咁啊喺網上咧能夠見到我哋好親愛嘅朋友觀眾。咁我哋知道咧，就一個文化嘅活動咧，能夠引起你嘅興趣咧，我覺得係十分高興嘅。咁我哋今次咧就係主要圍繞住我呢個中華文化情繫香江呢個標題，就係同我哋香港中華文化促進會成立40週年咧一個文藝晚會。咁我哋文藝晚會梗係要有搞文藝啦。咁其實香港文藝都好蓬勃嘅，即係乜嘢形式都有。咁但係我哋諗起咧，因為我哋個會叫中華文化促進會。所以呢4個字咧，就引起我同阿陳教授咧，即係有一個共同嘅諗法。咁我哋呢個晚會就一定要唔可以離開中華文化啦。咁但係點樣去演繹呢個中華文化咧？咁其實香港呢幾十年咧都有唔同嘅形式，有音樂會啦，有舞蹈啦，有舞劇啦，有話劇啦。
咁但係我哋覺得可以嘗試一下，將成個文藝晚會咧就好似整到好似一個4D 嘅博物館咁樣。咁我哋從遠古時代一直到現代嘅一個華夏嘅新章。咁其實呢幾千年我哋要做嘅節目咧，就冇可能一晚裏邊咧能夠將所有嘢都做晒出嚟嘅。不過咧，我哋就諗到個方法，就係將每一個時期每一個朝代咧，揾出一個文化嘅亮點。所謂亮點即係話個特色。一講起呢樣嘢就知道啊，呢樣嘢係發生喺某個朝代嘅。咁其實就有一個作用咧，就等我哋通過呢個亮點咧，調翻轉頭去認識我哋歷史喺唔同個朝代裏邊，究竟我哋有啲咩成就，有啲乜嘢嘅智慧喺裏邊。我哋遠古嘅聲音就係我哋呢個音樂會嘅開始。咁啊，遠古嘅聲音當然真真正正係而家我哋可以聽到幾千年前嘅聲音咧，就係古琴。咁呢個我諗全世界都冇嘅。即係你諗下，全世界有邊個國家佢仲有一件樂器係幾千年前係咁嘅樣，係咁嘅聲，而家到而家都係咁嘅樣咧，係冇。咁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中國文化嘅傳承咧，我哋唔單止一個旁觀者，其實我哋一個承傳者。如果我哋中華民族本身嘅人係冇咗承傳嘅呢個責任嘅話咧，我哋嘅中華文化亦冇可能夠幾千年嚟咧係完全冇斷嘅，係一路咁發展落嚟。咁開始咧，我想請阿陳教授咧，就同我哋分享下對於古琴啊呢個咁古老嘅樂器，咁究竟我哋喺我哋現代人裏邊嚟講，係點樣去認識佢，同埋我哋點樣去感受佢嘅藝術？咁啊，請阿陳教授同我哋講講。各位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各位喜歡文化嘅朋友，大家好！好多謝余飛老師同埋余超科老師咧，俾個機會我喺度講呢個問題。咁其實咧，亦都好多謝中華文化促進中心崔以雲主席籌備呢個成個嘅活動。咁其實呢場音樂會或者一個綜合晚會咧，其實係由遠古，其實中國講遠古咧，真係可以遠到好遠嘅，因為信史即係我哋揾到嘅遺址啊，咁啊，我哋講夏商周，咁夏之前咧，肯定喺中華土地咧都有，不過嗰啲歷史唔係話完全好完整整理。咁其實古書都好多有講夏朝之前嘅，但係都要揾出好多文物先得。咁所以一般我哋就講周朝啦，或者商朝啦咁樣開始。咁今次嘅呢個晚會咧，其實就係由周朝嘅時候一路到今日。咁其實有2個鐘頭嘅嘢咧，點樣可以包含咗4000年嘅嘢咧？呢個事實上係唔可以嘅。咁所以我哋只能夠話咧，我哋係拋磚引玉，希望引起大家對中華文化嘅興趣。其實今日喺西方人士咧，好多人都用各種渠道去研習中華文化。我哋睇翻一啲嘅記載咧，其實美國總統咧最少有6至7位喺佢哋公開演說咧係引述孔子啊、老子啊、莊子嘅一啲講法嘅。咁所以如果當西方人士都越嚟越熟習我哋文化，而我哋自己只係認識西方文化咧，同埋我哋每日嘅生活咧，其實係所謂好美國式化嘅。我哋飲咖啡，我哋朝頭早食早餐用刀叉，咁我哋自己嘅文化去咗邊呢？當西方人慢慢比我哋更認識我哋自己嘅文化，呢個我哋覺得我哋係有責任嘅。咁講翻今次呢個綜合晚會呢，一開始嘅時候呢，就係講古琴。咁點解樣樣都揾古琴呢？因為古琴呢係我哋呢個樂器呢，係由周朝之後呢一路不變到今日，成個結構7條弦一路到今日都係冇變到。而且我哋最古老嘅琴曲呢，喺唐代係揾到嘅唐代嘅譜嘅。咁唐代嘅譜嗰首曲呢，就唔係唐代嘅時候作嘅，其實就係最早嗰曲揾到係唐代嘅譜。就係話孔子嘅《幽蘭》係孔子所作嘅。以今日嘅例子嚟講咧，孔子應該係作曲家，但係作曲家呢個字咧，其實喺中國歷史咧係20世紀先有呢個翻譯呢個字嘅啫。喺歷朝裏面都冇一個職位叫做作曲家，但係有樂官，咁所以變咗我哋由古琴藝術所出發。但係咧，我唔會講好多好技術上嘅嘢，因為我會諗下我哋點樣介紹呢啲嘢俾一啲
初中生啊，甚至小學5、6年班學生咧，就咁叫佢坐低揾個人嚟彈奏咧，係唔得嘅，因為今日個社會唔係就咁，而且古琴好多曲咧都係講緊係唐宋元明清嘅時候，咁呢個音樂氣氛咧同今日嘅氣氛咧都完全唔同。咁點樣能夠令到佢有興趣咧？所以我就諗到啲問題咧，就文化多面體。咁例如咧，我就覺得我哋嘅文化多面體裏面咧，其實就係有好多種睇法嘅。例如同文學有關，我係將古琴咧係拉到同好多唔同嘅嘢有關嘅。首先係文學，其實唐詩咧現存係過千首嘅。我哋常聽到唐詩300首咧，就整理咗較完整同埋能接受嘅啫。咁唐詩裡面講古琴嘅彈奏或者講古琴曲，即使冇琴嗰個字咧，其實都係講緊古琴。咁呢一首詩例我好喜歡嘅李白嘅一首《蜀僧抱鹿耳》。蜀僧係四川一位僧人喺山上面修行嘅。抱鹿耳，西下峨眉峰，為我一揮手，如聽萬瀑松。客心洗流水，餘響入箱中。不覺碧山暮，秋雲暗幾重。全首詩冇一個琴字，但係講古琴。下邊張紙嗱，我蜀僧抱鹿耳，西下峨眉峰啦。以今日中意行山嘅朋友，你都有排行啊。因為峨眉山主峰金頂一路行到嚟山腳3077米。咁我想在座啲朋友咧，佢可能應該行過啦。你諗下一個四川嘅一個僧人，抱住一隻古琴好長噶，孭住佢行3000米行翻落去山腳，咁就係呢樣嘢咧，我覺得都係好厲害。咁佢抱住嗰個鹿耳其實係咩咧？鹿耳咧係一個古琴名，傳說漢朝嘅司馬相如咧，佢嗰隻古琴咧就叫做鹿耳。其實古琴咧佢係有正面同埋反面嘅，正面就係弦線，後面咧其實係刻咗啲詩啊同埋呢個琴名嘅。每個古琴尤其是以前啲文人啊或者名人啊，佢自己個古琴好有性格咧，佢就刻翻同嗰個琴嘅聲音咁上下嘅名嘅。例如古琴有現存嘅古琴有一個琴叫做萬瀑松圖，就即係話佢彈嗰陣時候咧，好似一個大叢林呼呼聲咁去嘅。咁香港嘅蔡德允老師咧，佢嘅古琴叫虎嘯，即係老虎叫啊！即係一彈嗰陣時，我有幸喺佢屋企彈過呢個虎嘯琴，嗰個低音嘭一聲啦，哇！成間房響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厲害啦。呢個蜀僧抱鹿耳咧，佢攞住佢嗰隻琴係咪真係司馬相如嗰隻琴，我哋唔知。但係個琴因為琴名都可以double 嘅，可以模仿嘅。咁我一路由峨眉山走落嚟，為我一揮手，呢個係古琴嘅彈奏方法。揮手如聽萬瀑松。李白喺途中或者喺山腳撞到呢位僧人，僧人抱住個琴同佢彈一曲，一揮手嘭嘭聲周圍如聽萬瀑松，客心洗流水，餘響入箱中。彈完之後聲音都喺鐘嗰度混繞，不覺碧山暮，已經黃昏啦，秋雲暗幾重。好有意境，唔只有意境，我覺得呢個可以拍成動漫。一個僧人由山頂飄落嚟，詩詞裏面有好多冇個琴字都係有嘅。嗱，呢個就係一個我哋一啲國畫咧想像中一個僧人彈琴。一個古琴好多時候都係一個戶外少少嘅樂器，所以要坐得近先聽到。古琴琴音好弱，所以琴道咧就係話你只係彈俾好朋友聽嘅啫，附近幾個。所以古琴咧嚴格嚟講係唔應該係文化中心開音樂會。咁但係今日當然唔係嗰回事啦，因為要推廣啦。因為第一文化中心太大，要用擴音，一用擴音啲聲就唔靚噶啦。所以最適宜咧，可能係一個小廳裡面彈。其實呢一種精神咧，就係近似西方古典音樂嘅所謂室內樂。西方嘅室內樂咧，弦樂4重奏、3重奏、鋼琴獨奏咧，其實係西方文化傳統喺17、18世紀咧，就喺屋企請食飯，食完飯或者之前之後咧，就大家彈下啲室內樂，亦都唔係攞去一個大音樂廳。所以今日嘅成個音樂文化咧，無論中外咧，其實都改變咗嘅。西方嘅音樂文化，弦樂4重奏咧，係家庭裏面爸爸媽媽子女4個人咧，就係娛賓彈俾呢啲人客知嘅。所以西方嘅音樂文化、古典音樂嘅精神咧，就在於室內樂，反而唔係大交響樂。其實同中國都似，因為我哋廣東嘅嶺南曲咧，就係大家幾個朋友咧喺個
庭院嗰度食完飯咧就奏下呢個廣東音樂，亦都似上海嘅江南絲竹，亦都係4-5個朋友咧喺戶外咁樣喺門口奏下。其實恢復呢個咧先係音樂嘅精神。呢個咧就係與小説有關啦，文學嘅小説。《紅樓夢》《紅樓夢》第86回咧就講到賈寶玉見到林黛玉喺度睇書，其實賈寶玉就完全唔識嗰啲字。咁佢話點解啲字啊有個像勾啊，有啲又像忘咧？咁其實佢唔識睇。咁佢仲笑啊林黛玉，佢話好過念書嘅人啦。佢笑佢，你睇見啲天書係咪天書？咁林黛玉就笑啦。你仲話讀書人，你連個琴譜都未睇過，呢啲係古琴譜嚟嘅。咁當然賈寶玉係嚟自做生意嘅爸爸兼埋佢，所以佢嘅文采咧係絕對唔夠林黛玉。咁大家睇下我展示出嚟右上角嗰個咧，呢個就係古琴譜。佢其實你見到第一行仙翁仙翁個仙字側邊咧有一個草花頭，有個七字，有個勾嘅。呢個咧草花頭咧就係古琴散聲，個散字淨係要部首，散聲即係空弦，即係唔使撳啦。邊條線唔使撳咧？第7條線唔使撳。咁彈咧呢個勾字咧就係中文字個勾嘅部首。咁古琴彈咧就係用邊個動作咧係有個名字嘅。呢個咧用第2字叫做抹挑勾剔，呢個叫打擲，呢個 mark 托。所以勾咧抹挑勾，即係用中指咁樣彈落去第7弦，空弦當一聲。所以其實古琴譜咧就唔係一個5線譜嘅音高低譜，係一個動作，然後將呢個動作綜合咗成為一個文字譜。咁呢個就係古琴譜。所以古琴譜係好難所謂視奏嘅，因為成件事咧，而且古琴譜最早嘅古琴譜係冇拍子嘅。咁呢個音彈完之後係有3拍啊、2拍、1拍咧，其實就後來嘅名家去推究。咁寶玉就話：我是個糊塗人，得教我那個大家一勾，中間有5字。其實佢就係解釋緊我剛才解釋嘅。咁呢首古琴曲咧叫做《仙翁操》，係好多古琴入門咧係必彈嘅。呢個就係現在古琴現存最古老嘅譜，叫文字譜。呢個仲複雜過剛才。你見到幽蘭第5呢個字咧，側邊嗰行寫住耶臥中指，即係打斜臥隻中指咧喺上半寸許。佢直情係將成件事用文字寫晒出嚟。呢個咧就係據聞係孔子所作嘅幽蘭曲啦。咁呢個譜咧而家係存喺東京博物館裏面，佢係唐代嘅傳譜，由唐代一個人手抄嘅。即如我剛才所講，唐代嘅傳譜就唔係等於呢首歌係唐代作嘅，其實佢係周朝春秋戰國就話係孔子所作㗎。我哋只能夠相信歷史書好多講到幽蘭咧都話孔子所作有。咁孔子周遊列國咧，佢係遊說啲君王咧用仁義去治國，冇人聽佢講。咁佢翻去自己嘅魯國，喺個山谷嗰度都見到有個好靚嘅蘭花。咁孔子就話：我就好似幽蘭。咁其實意思咧就係話佢講嘅嘢其實係好合大道嘅，但冇人聽佢講，就好似一個幽蘭喺個山谷裏面好靚，但係冇人識欣賞，咁所以幽蘭就愛嚟表達咁嘅。好啦，同文學裏面嘅武俠小説大家一定熟啦，《笑傲江湖》第7章咧就係有個琴譜嘅，嗰個琴譜同埋蕭譜咧叫《笑傲江湖曲》，仲累到呢個主角令狐沖咧就俾人打到重傷，因為咧好多人以為佢呢個咧係武林秘笈，就喺度搶佢呢本譜，搶到嗰陣時睇唔明咧，好彩揾到一個識古琴嘅前輩俾埋佢嘅主人睇，主人話呢個絕對係琴譜，而且咧仲彈埋出嚟，咁啲人先相信。咁所以咧，當時喺金庸先生筆下咧，《笑傲江湖》有呢本譜。咁所以你睇下第2段第13章嗰度咧，令狐沖解釋話，向佢嘅師娘解釋，即明明是一本7弦琴嘅琴譜。洞簫嘅簫譜即係2個合奏嘅，但係佢哋硬說是辟邪劍譜，以為武林秘笈。咁所以喺詩詞唐詩宋詞文學作品嘅武俠小説，全部都有提及古琴。動漫年青人就喜歡呢個啦。咁我喺動漫裏面抄出嚟嘅，坦白講我冇玩過呢個動漫。咁但係咧，呢把劍咧就藏喺個古琴裏面嘅，呢個俠士係孭住個琴。咁呢啲
所以古琴唔係一個4000年前嘅嘢，喺今日都重現，就好似最近嘅電影《哪吒》一樣。其實遠古嘅文化、中華文化仍然可以喺今日復活，喺好多你想像唔到嘅媒介裏面咧，其實都有。其實呢個更加增加我哋今日當代文化發展嘅想像力。因為如果唔係咁呢，我哋好難再點樣去超越我哋以前，同埋我哋一定要今古混合。咁所以一定要知道古代。呢個都係動漫嘅，舉個例子，叫呢首曲叫《風雷引》。古琴咧係好厲害嘅，好多琴曲都寫住咧啲古人所作嘅。有首琴曲咧就話係伏羲氏所作，有話神農氏，咁根本有冇呢啲人我哋未考據得到嘅。咁但係咧好多時亦都有人講法話，實在係一個當代人。不過作咗之後咧，都自己都無謂擺自己嘅名出去啦，就假借一個好偉大嘅人物，就話佢所作嘅。咁對後世人去考據咧，都係幾複雜㗎。咁但係幽蘭係孔子所作，呢個大家公認。風雷引咧係春秋時期魯國琴人，呢個人叫賀雲。佢話佢碰到一個神仙，係神仙教佢嘅。咁呢個都算犀利啦，所以化成動漫都得。咁個神仙個名都冇講，喺歷史上就話御神所授。咁佢嘅節奏咧如風之烈，如雷之迅。咁我就揾到呢個景象咧，就係第二幅嗰位啦。王者榮耀雲中君，我諗要問啲年青人先知道係乜嘢動漫，就使用呢個3技能，就用咗呢個風雷引。咁所以其實上古嘅文化引用今日咧，唔係哪吒出現嘅，係好早嘅時候已經有。咁睇下大家點用嘅。電影咁，如果60年代已經出世嘅朋友就知道有套電影叫《六指琴魔》，但係呢個六指琴魔咧，嗱要咁講，因為古琴咧係用左手去撳，右手彈，呢個咧就係與太極嘅招數有關係嘅。太極有個右掤左按就係咁噶啦，左掤右按就係咁，按就隻手撳落去，呢個叫掤勁。咁所以古琴咧其實係右掤左按就咁樣彈嘅，呢個係撳，呢個彈。咁其實古琴咧只係用8隻手指彈嘅啫。古琴嗰2隻尾指咧叫禁指，係唔準彈嘅，仲要豎起佢一路咁樣彈。咁咧就話係鳳凰飛翔嘅姿勢。如果嗰位同學佢彈古琴嘅時候，隻手指尾屈咗咧，老師就話唔莊重，唔該你直翻佢。咁所以咧就要彈。既然8隻手指都彈到咧，一個有6隻手指嘅人咧係冇需要嘅。呢個除非佢自己作埋自己首曲，因為佢有6指裏邊有12隻啦。咁12隻除非自己作自己首曲啦。如果佢彈傳統嘅曲，8隻都得啦。點解要12隻咧？我哋可能遲啲要寫翻隻12隻手指嘅，咁就符合咗六指琴魔。當時候呢套電影係好出名嘅陳寶珠嘅電影。咁當然《笑傲江湖》滄海一聲笑。裏面呢個咧就係古琴同埋洞簫嘅一首歌，已經成為名曲㗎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一路講落去啦。大家可以上網自己睇翻呢啲名曲。相信你係一路聽我講嘅時候，你心裏面自己都唱得出呢首黃霑先生咧作曲兼填詞，一首好簡單嘅歌，但係非常好聽。拉數咪嚟到咪嚟到拉數，咁一走落嚟又走翻上去，呢首歌真係簡單得嚟，非常好聽。咁古琴咧同戰略策略都好緊要喎。《三國演義》咧有諸葛亮用個古琴退敵15萬大軍，呢個真係好厲害。諸葛亮當時係作戰期間，因為有啲戰爭唔順利，佢要安排大軍撤退，然後將身邊嘅一啲軍人咧都去運糧草。咁呢度睇到咧，當時佢只係得翻2500個軍人喺佢附近。咁但係咧，司馬懿15萬大軍去到城下，咁點搞咧？諸葛亮即係孔明，佢就話唔好驚。佢話大家睇最尾嗰3行，佢就話啦，將所有旗咧喺城牆上隱沒晒，然後派2個人扮掃地，喺門口大開城門掃地，佢自己喺上面彈琴，揾個小童就喺度焚香。咁去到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咧，司馬懿就聽到人哋回報咧，佢就話：我去睇下發生咩事先。咁佢睇完之後咧，司馬懿喺最後嗰2行，佢話：諸葛亮平生好小心，唔會行險嘅。而家大開城門，有2個人掃地，一定有埋伏。
如果我哋入去咧就中計啦，15萬軍即刻退軍，裡面2500人係可以令15萬大軍彈嘅就係古琴。當然呢個係一個好戲劇化嘅故事，因為古琴嘅聲咁細咧，喺個城牆上面彈冇擴音器，當時其實係冇可能聽到嘅。不過做出嚟個勢咧都嚇親佢，冇理由咁鎮定嘅，一定係因為當時《三國演義》好多戰爭咧，《三國志》年代咧都係展示自己好弱，然後你即刻打佢，佢即刻就啲伏兵就出嚟，所以司馬懿唔敢打。古琴嘅音樂同治療有關係，我上網見到咧，以下呢啲都係一啲學術文章嘅，基於手勢交互嘅古琴 VR 音柔換法探究，好厲害，因為佢話左右手交換啲姿勢咧係刺激個腦咧，係遲緩咗呢個痴呆症嘅。第二個咧就係音樂療法治療失眠。第3條題目咧就話聲波共振原理，探討五音治病嘅作用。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古琴唔係一個過時嘅嘢，其實而家好多咧都係再用翻佢嘅原理出嚟。其實我呢度講古琴與好多唔同嘅項目嘅關係，古琴亦都其實係一種物理學嘅研究，因為兩個琴板合在一起嘅時候，中間有幾空洞咧，個琴聲就越靚。咁呢個近似小提琴、大提琴兩個琴板，咁呢個咁嘅計算咧，其實係有物理學同埋有共振嘅原理，係一個比較高深啲嘅學問添。咁音樂治療亦都係再講翻《笑傲江湖》嘅清心譜善奏呢個令狐沖俾人打到內傷咧，任盈盈咧就彈古琴彈咗好多次，結果咧佢就慢慢好翻嘅。咁呢個真係有咁嘅事喎。古琴同愛情及友情，古琴有講友情同愛情都有關係，其實每一個都可以拍成一個今日嘅電影，仲要用現代嘅場景，着現代服裝，稍稍改下故事內容，全部都可以做得翻。第一個就係《史記》司馬相如，就係剛才我第一個 PowerPoint 綠耳琴嗰位擁有。大家都知道漢朝嘅司馬相如，佢文采非常好，佢寫嘅賦咧係非常之華麗嘅。但係咧，佢只係一個好低級嘅官員，就冇乜錢。咁呢個皇孫咧，呢個有錢人咧就有個女就係卓文君。咁司馬相如彈琴彈到卓文君咧，因為佢16歲就嫁咗人，跟住冇幾耐佢嘅先生就去世，咁所以當時就係即係好不幸嘅事。咁司馬相如好仰慕卓文君嘅才華，就半夜彈琴。咁其實咧，卓文君嘅家庭好反對呢位好冇錢嘅司馬相如。咁結果咧，佢因為彈呢一曲咧，令到卓文君非常仰慕，跳出牆跟佢私奔。咁呢個都係古琴嘅功效。咁啊，舊時嘅人彈古琴啊，西方嘅音樂歷史咧，我哋讀中世紀文藝復興咧，嗰啲人咧就喺個侍女下邊嘅窗下邊彈吉他嘅。呢個莎士比亞、羅密歐與朱麗葉都係啦。咁啊彈下啦，所以唱歌去呢個愛情故事咧，中外如是。咁呢度有一曲咧，就係據講係司馬相如當時彈嘅名曲，叫《鳳求凰》。個譜咧係傳咗落嚟嘅。咁呢度咧，大家喺網上係可以揾到嚟聽，我亦都唔喺呢度播啦。咁如果大家係一路睇緊嘅咧，你就按照我呢個 YouTube 咧就可以揾到噶啦，或者你打上去古琴曲《鳳求凰》。好啦，愛情之餘咧，亦都有呢個1300年嘅依家名劇《西廂記》，鶯鶯聽琴。咁崔鶯鶯同埋個窗裡面嗰位張生。崔鶯鶯亦都係聽到張生彈古琴，非常仰慕佢。結果最後咧，即係經歷好多波折咧，二人即係終成眷屬，都係講緊古琴嘅音樂。好啦，呢個咧就唔係講愛情，講友情。高山流水呢首名曲，咁有兩個好朋友喺春秋戰國嘅時候，伯牙同埋鐘子期。伯牙彈琴嘅時候咧，鐘子期完全知道佢心裏面想乜嘢。伯牙古琴，鐘子期聽，咁啊聽到個琴咧就話啊，志在泰山，有啲話志在高山啊，你嘅志向啊好似高山。另外再彈一曲咧，佢話啊，你嘅志向好似流水。嗱，我想講嘅時候咧就係話呢首曲唔係講高山同埋流水，係講佢嘅志向之宏大。今日嘅人聽高山流水以為係講風景啦，有少少未完全啱嘅。
係講一個人嘅志向好高潔，好似高山，好高尚，好似流水咁解嘅啫。咁鐘子期呢個人淨係聽嘅，伯牙就係彈嗰個。鐘子期死咗之後咧，伯牙就話冇人再識我欣賞我音樂，所以就從此都唔再彈琴。咁呢啲都係近似武俠小説，冇人再識欣賞你武功有幾高，咁我就封刀啦，就唔再即係做呢個武功事業啦。咁近似嘅。咁呢首歌咧，原裝嘅高山流水咧，其實好可能係失傳嘅。今日有3首類似名嘅，一首叫高山，一首叫流水，一首叫高山流水，但係可信唔係原來嗰首噶啦，就係後來。咁啊呢個古仔咧就複雜少少。今日啲電視台係搞靈異，咁我又講下呢個靈異啊。呢個咧就非常之動漫啦。韓非呢位應該講話法家嘅人咧，佢就係公元前嘅人。佢嘅一個文章裏面有一次講，呢個事實上喺幾個唔同嘅文章都記載過。衛靈公當時春秋戰國嗰個衛國嘅君主咧，就去晉平公去晉國嗰度朝見，因為晉國係大國。咁佢帶埋佢個樂官，樂官叫司捐，3點水讀過，見到紅色嗰個。咁佢哋咧要行好耐嘅，然後先去到晉國。經過一條河邊咧，因為要行好多日，咁就喺嗰度過一夜咧。聽到條河有琴聲，衛靈公就問周圍嘅人聽唔聽到？啲人話聽唔到。咁佢問佢個樂官司捐話：我聽到。衛靈公話：你可唔可以學咗呢首嘢咧，跟住彈俾我聽？咁佢話：你要住多2晚先得，因為我每晚要聽熟咗。即係當時證明當時嘅人耳仔好好嘅，即係唔使睇譜嘅，聽一次聽幾次咁就彈啦，能力好高。去到見到晉平公咧，就問佢近來有咩新嘅音樂啊？咁衛靈公就話：我去到嗰條河咧，我聽到有首，咁咪叫佢嘅樂師彈俾晉平公聽，彈得幾彈呢？晉平公自己個樂師叫司亢，就話：唔好再彈呢首歌咧，係紂王嘅時候俾人打敗，佢嘅樂師去到嗰個地方咧，就喺嗰度投落條河度自殺嘅，所以聽呢首曲咧，一定係嗰條河，係咪？咁佢話係，佢話唔好聽啦，聽落咧不長。咁呢個故仔咁已經好犀利，咁未完嘅。咁晉平公話：我好中意聽音樂，仲有冇一首仲更感動啲嘅？咁司亢就話：都有一首叫《清霜》，其實《清霜》係個曲調。佢話：再彈下俾我聽啦。佢話唔得，因為呢首歌咧，其實咧都係有德行嘅君王啊，做咗對市民做咗好好嘅事先可以聽嘅。如果你嘅德行唔夠，其實都好大膽。佢直情話你德行唔夠，彈如果俾你聽到咧，國家會有削弱啊。咁佢話唔緊要，我好中意音樂，再嚟彈完。仲有冇再厲害啲？仲有一首，佢話叫清國。咁啊清國得唔得？佢話清國係咩音樂咧？就係軒轅皇帝大合鬼神，幾犀利咧！大合鬼神，然後咧隻架蛟龍同埋咁，總之好犀利。你睇下呢啲字，我就唔讀出嚟啦。咁於是乎就話晉平公話：我都老啦，唔緊要啦，聽啦。咁於是乎聽，一路就風起雲湧，連個瓦面都飛埋落嚟，所有人都走散。咁個故事最後嘅嗰個講法咧就係聽完呢首曲之後咧，晉國大旱，即係旱災啊，3年啊。咁有咁嘅講法嘅。嗱，古琴亦都係一門工業。我哋香港其實有個斲琴學會同埋造琴呢位蔡昌壽師傅，好可惜咧，就2025年2月咧，佢剛過世啦。咁佢祖宗3代都係做古琴，大家睇下佢嘅後邊，其實佢就喺中華文化促進中心下一層，就係佢嘅教咗已經好多位做古琴嘅人。咁但係古琴咧呢個工業咧，就點樣能夠成傳，真係要諗下啦。因為咧嗰啲木咧，一般以前嘅人咧就係祖父就揾咗啲好舊嘅木掛喺度，就留待個仔或者個孫去做嘅。因為個木一定要風乾咗數十年先得，就唔可以揾啲新嘅木嚟做。所以古琴亦都係個工業。咁古琴當然係音樂同埋琴道啦，呢個就可以講啦。伏羲氏作琴同埋琴長3尺6寸6分，即係1年366日。咁呢度咧就係話古琴嘅琴道啦。琴者禁也，學古琴咧愛嚟修心養性嘅，就唔係愛嚟為咗娛樂嘅。咁啊，最後呢一句寫住古人左琴右書，左手夾住個古琴，右手夾住部書就周圍去嘅，無故則不徹。所以個讀書人咧識唔識彈咧都要有古琴。
咁我喺呢度介紹埋咧，現在喺中文大學嘅圖書館咧有個展覽，直到8月底，就係古琴名家蔡德允老師，佢已經過世啦，係102定103歲過世嘅前幾年，咁啊展出佢好多嘅作品。咁而且咧當時咧仲擺咗個古琴喺裏面，大家去到咧可以自由去彈呢個古琴。嗱，呢個就係展覽場地有古琴，呢種展覽好少㗎，因為古琴咁罕有嘅物件咧，居然俾你可以買彈。咁古琴名曲，如果老師俾同學去聽咧，呢啲算係冇咁即係比較冇咁靜啦。陽關三疊，梅花三弄，酒狂呢個字寫錯係酒同埋流水，唔係奏狂，係酒狂。個原曲據講係唐朝、晉朝同埋魏晉。但係我哋揾到嘅譜咧，其實而家都係15世紀嘅全譜。咁就呢個我係用呢個嚟結束我今日嘅介紹古琴。陶淵明咧，其實佢唔識彈古琴嘅，但係書房裏面掛咗個冇琴線嘅琴。佢話：但識琴中趣，何勞弦上聲。我腦裏面全部有古琴嘅聲音，我點解仲要去麻煩我走去勞我個形體去彈呢？咁歐陽修亦都有一個講法，佢話琴音須可狀，琴意誰可聽啊？所以無論你聽鋼琴演奏或者咩，如果你只係聽到聲音，你攞唔到音樂背後嗰個意義呢，其實就係完全未深入。咁我今日講到呢度，我交翻俾阿科長，多謝各位。好多謝陳永華教授嘅講解。我攝少少時間，咁我要咧賣花。咁啊，讚下我哋自己花香先。咁嗱，我哋今日咧講呢個講座係因為香港中華文化創中心40週年文藝晚會而嚟噶嘛。咁我呢個中心嘅組織咧，隔離旁邊呢2位咧，一位就係我哋中心嘅副主席，一位就係我哋係好勤勞嘅理事。咁佢就係幫我哋籌辦今次嘅會議，咁呢個晚會。好啦，我仲想咧同大家介紹一個小摺頁啊。如果個 close up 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嗱，呢個咧就係我啱啱由呢個文藝晚會嘅籌委會主席崔以雲博士手中接過嚟嘅一個簡介嘅單張，啱印起咗啦。咁咧就呢個單張，正話剛才咧就阿陳永華教授就講解咗古琴知識啊。咁我哋今日係環繞晚會介紹而嚟嘅一個講座。嗱，咁陳教授咧就展示咗咩叫延伸閱讀。咁嗱，如果有興趣買咗飛去睇我哋呢個晚會嘅老師咧，咁你帶同學去欣賞晚會之前咧，可以聽下陳永華教授嘅講解。咁於是咧去現場睇咧，就有另一番感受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既係賣花，但係我哋係一種唔係 hard sell 嘅讚花香，咁就示範一下咩叫延伸閱讀。咁就呢個係一個題材嚟嘅。咁嗱，呢個單張已經印起咗嘅。咁歡迎大家留言咧，想要一個印刷本啦，或者一個電子檔都得嘅。咁你留言嗰度話要咧，我哋即刻去傳俾你嘅，就係啱啱印起嘅。好啦，嗱咁咧，我哋聽完阿陳永華教授講嘅故事之後咧，而家又聽下余超科科長老師余超科老師，佢同我哋講一啲音樂嘅故事，又可以俾我哋對音樂有啲啟發，延伸性嘅閱讀。再回去睇我哋嘅晚會咧，你可能有更大嘅啟發啦。咁有請余超科老師。陳教授講得好精彩，聽到我如痴如醉。咁即係咁古老嘅樂器，其實喺我哋坊間咧，就一般嘅人好似好陌生，即係好遠古啊，即係好耐。但我話諗起一個故事啊，唔係故事係一個事實。咁啊，喺大概90年代咧。台灣有個唱片公司啊，咁就喺中國咧就買咗10個版本，咩版本咧？係古琴嘅錄音版本唱片啊，咁啊準備喺台灣咧去發售。咁佢周圍啲人就話佢傻噶，佢話呢啲咁嘅嘢邊人聽啊？即係咁高深，佢話你整定切大本都得啦咁。咁後期呢一個老闆咧就揾咗個好叻嘅，即係做廣告啊，即係策劃嘅人，同埋諗咗條橋。咁喺當時嘅《中國時報》啊，就做咗個頭版廣告。呢個頭版廣告嘅 slogan 咧就係話：外星人聽過的音樂，你聽過嗎？就係呢幾個大字。咁於是乎，由於佢呢一個咁嘅 slogan 咧，就引起咗社會大家喺度猜：哇，咩嘢嚟㗎？外星人聽過，我真係未聽過喎。咁於是乎咧，就個個真係買呢個唱片啦。咁啊，當時係賣咗萬幾套，即係一套10張啊，賣咗萬幾套。咁佢就賺咗錢啦。咁
咁佢呢個又唔係呃人嘅喎，點解咧？因為原來我哋中國古琴咧，我哋70年代中國第一個人造衛星射上天嘅時候咧，就放咗一個古琴曲。呢個古琴曲咧就係管平湖啊，我哋中國好出名嘅古琴家，佢錄咗一個流水，就係你正話講個。咁佢呢個音樂咧就隨住呢個人造衛星喺度天度咧就飛嚟飛去。咁係，如果真有外星人嘅話咧，就一定係會聽過呢個音樂。咁其實我哋即係講中國音樂咧，就係確實係即係博大精深。咁佢裏邊亦有一啲好多係同生活有關係嘅。當然音樂係嚟自生活，呢個就肯定嘅。咁到發展到有文學啊、有哲學啊、有其他嘅嘢嘅結合嘅時候咧，佢就升華咗。咁所以我哋今次嘅音樂咧，正話阿陳教授講個古琴咧，我第一個節目就係遠古的聲音。我哋請咗阿謝醫生、謝俊仁醫生，咁佢係香港出名嘅一個古琴演奏家。咁佢咧就會同我哋演奏我哋中國，正話陳教授講嘅就係相傳係孔子作曲嘅唐代嘅傳譜《幽蘭》呢一首歌。咁我哋都係即係除咗聽呢首歌之後咧，原來我哋聽呢首歌嘅歷史係有咁悠遠嘅，係好耐嘅，係相當有價值。咁我哋咧就阿謝教授咧，除咗佢自己彈之後咧，佢仲揾咗4個高足，即係4個徒弟。咁呢個徒弟咧就有啲都係醫生嚟嘅，有啲就係啲政府嘅高級公務員啦。咁佢哋咧就呢啲4個徒弟咧都會喺台上咧，喺佢獨奏之前咧，就分別演奏正話教授都提過嘅，譬如梅花三弄啊、陽關三疊啊、呢個高山流水啊，同埋咧就廣陵散啊，即係代表咗唔同時期嘅古琴曲。咁亦都俾大家係從唔同嘅古琴曲咧，一直就去到我哋阿謝醫生演奏呢個幽蘭。咁我哋就希望我哋呢個節目咧能夠引起大家嘅一種感覺，因為始終聽古琴咧，佢唔係我哋一般嘅聽，即係嗰個一般嘅音樂。咁而家聽阿謝醫生講，而家香港學古琴嘅人越嚟越多，多咗好多。其實國內都一樣。我喺北京好多朋友都話：誒，我最近學古琴啦，仲花咗10幾萬買咗個琴。原來啲古琴好貴嘅。咁啊，香港我諗阿謝生話都即係彈得過下都要幾萬蚊㗎啦。咁啊10幾萬就係好咩？咁點解啲人會追求呢樣嘢咧？其實就係追求人本身嗰個，即係而家我哋講啲人，即係個社會好浮躁，好多嘢即係好容易衝突啊，好樣浮躁。人係需要沉澱，呢個沉澱係包括自己嘅思想，包括心靈。咁啊，通過乜嘢可以沉澱咧？原來學古琴係可以達到呢個目的啊！咁所以我哋呢個晚會第一個節目就係呢個古琴。好啦，咁跟住落去咧，我哋根本成個設計咧，仲會有11個環節嘅。咁啊，第二個環節咧，我哋去到呢個係秦漢時期嘅。咁我哋揾咗香港嘅以前舞蹈團嘅藝術總監，亦都係演藝學院嘅榮譽院士阿梁國成老師咧，就新編咗一個舞蹈。呢個咧就係叫做秦風漢韻。咁大家知道我哋中國秦漢時期咧，因為經過戰國嘅即係戰爭嘅年代啦，就秦朝統一咗中國啦。咁統一中國之後，有好多嘢要做啊，唔單止即係貨幣啊、馬路啊，即係嗰啲要統一啦。咁其實佢亦都要喺人嘅喺社會上面建立一個制度。咁呢個制度咧，就要通過音樂去教育我哋嘅市民。咁啊，通過學習音樂咧，亦都去鞏固佢嗰個統治階層咧，去對整個社會嘅一個調教。咁所以喺秦漢時期咧，就音樂又好鼎盛，舞蹈亦都好鼎盛。咁我哋音樂咧，我哋見到呢個編鐘啊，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即係吊起個編鐘。編鐘就係呢個時期嘅一個產物。咁我哋會覺得，咦？佢以前啲音樂啲製作師啊，點解咁叻可以做到啲編鐘出嚟咧？咁講真係叻喎，因為呢個編鐘咧，第一佢嘅音準要好準，
第二咧，佢一個編鐘裏邊可以敲出兩個聲音出嚟喎，兩個音高喎。喺呢度正面敲就係譬如墮咁啊，喺側邊敲咧就咪，即係變咗一個物體裏邊有兩個唔同嘅聲音。咁呢個從科技上面，從嗰個呢個角度嚟講啊，亦都係好即係好高超。咁所以我哋今次阿梁老師咧，佢編呢個舞劇咧，就當然有秦漢時期嘅服飾啦。嗰陣時嘅服飾就係比較特色，嗰啲袖好闊㗎啦。咁啊，聽講佢哋仲今次咧仲好特別咧，仲有啲高鞋嗰啲屐啊，即係高嘅，高起上嚟。咁佢都有考究。咁啊，我哋咧就亦都好期待，即係睇到呢個節目，去感受下秦漢時期嘅嘢。好啦，咁我哋咧就講起中國音樂咧，正話我都要提起少少，因為有一次咧就有個校長話：喂，阿余生，佢話你嚟同我哋學校講下中國音樂啊，即係同啲學生。我死啦！我啲學生攞住張紙寫住，一陣間要聽中國音樂，一定即係走去瞓覺啦。中國音樂嗰4個字已經係冇乜興趣啦，仲要聽人講。咁我諗點樣去吸引到學生，即係對中國音樂本身嗰個興趣咧？咁於是乎咧，我又諗起一樣嘢，就當時係大概係90年代咧，有個台灣好出名嘅歌唱家叫邰正宵。咁佢咧就唱一首歌叫《9899朵玫瑰》。咁嗰時紅到不得了，香港、台灣、大陸都好多人識唱㗎啦。咁後期冇幾耐咧，就話發現話有版權官司喎，即係我唔記得人告佢，因為佢告人哋啦，即係話呢個版權咧係侵權啊。咁後期我聽呢首歌，其實就喺1964年嘅時候，已經中國唱片出咗一張唱片。嗰張唱片嗰首歌個名叫做《彝族舞曲》，彈琵琶嗰個叫。彈琵琶嗰個老師咧，就係山東嘅一個好出名嘅琵琶演奏家。咁我聽兩個旋律係好相似喎。咁我不如而家大家我聽聽邰正宵嗰首歌嗰個旋律係點嘅先。我哋而家又聽下黃慧賢老師。黃慧賢老師已經過咗身㗎啦。咁佢所創作嘅彝族舞曲，但係彈嗰個唔係佢，彈嗰個係張紅艷。係現代嘅一個琵琶演奏家。好啦，我哋一齊聽下呢首歌，係咪好相似啊？可以寫個答案出嚟嘅，大家。其實係一模一樣，可以講。不過咧，佢前奏同後邊咧有少少改動。呢度主要旋律一模一樣。咁後期再考究咧，原來呢首歌亦都唔係黃慧賢老師嘅作品嚟嘅。原來就係嚟自於彝族呢個少數民族喺四川涼山呢個地方係好流行嘅一個歌謠。咁啊，所謂歌謠我哋講係鄉謠啦，其實係冇作者嘅，即係都唔知邊個作嘅。總之阿媽、阿爺、阿嫲一代傳一代傳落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中國嘅民歌嘅一個存在一個形式。咁啊〜佢係講生活㗎嘛，即係描述自己嘅生活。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張藝謀第一套電影咧？叫做《黃土地》。黃土地咧，其中有一個鏡頭就有個女嘅農民，好後生嘅農民，就喺個河邊，喺棵樹側根。咁啊，喺棵樹側根咧就唱起歌上嚟。咁呢個人問佢：你啲歌係邊個教你㗎？佢冇人教。總之我細細個就識㗎啦。咁你點解會唱呢啲歌啊？佢就遇到咩情景個情緒出嚟咧，佢就唱咩歌。咁呢個話即係話音樂同佢嘅生活係好密切。咁仲有一個咧就係譚盾，大家知道譚盾係一個好出名嘅作曲家啦。咁佢係本身係湘西人。佢一次同我講，佢話佢一次咧去湖南咧去採風。咁啊，湖南呢一種民歌咧叫做飛歌，飛天嘅飛。咁原來咧即係大家咧喺耕田操嘅時候咧，你喺呢度唱出嚟，喺山嘅另一邊唱到聽到咧，又搭翻過嚟，即係總之咧就立體聲啦，即係嗰啲歌咧就飛嚟飛去。咁佢去到嗰度採風，見到個女農民，咁於是乎叫個女，喂，你哋呢度有飛歌喎，即係你哋可唔可以唱一段俾我啊？即係錄音啊！嗰個女農民話唔唱，點解唔唱？佢話知道隔離都冇人喺度，佢唱嚟都冇人聽。阿譚總話唔係話，我同你錄音錄咗佢，錄咗之後咧就會好多人會聽到噶啦。咁啊，結果就即係咪咪摸摸咁，嗰個女農民啊真係唱咗首歌俾佢。
咁啊，譚盾攞咗呢首歌咧，就翻到美國，就揾咗馬友友。喂，佢話叫馬友友嗱，我呢首歌咧就喺個田間裏邊聽到啲農民唱歌，你可唔可以佢唱完一句，你用大提琴同佢對一句？哇！結果咧馬友友咧就興奮到不得了，佢話真係好正。佢話呢種咁嘅形式，相信500年之後咧都會有人聽嘅。咁所以我哋覺得我哋中國音樂嗰個生命力係好強，感染力又係好強。咁我哋跟住晚會咧，就係仲有一個咧，就係除咗秦漢之後咧，跟住就到唐。咁唐就我哋就用咗個《琵琶行》呢個朗誦，呢首詩大家知道白居易嘅一個作品。當然我哋嗰晚唔係淨係朗誦，係有隊50-60人嘅民樂團。咁呢個民樂團咧就係嚟自德望學校。咁大家知德望學校嘅中樂西樂都好犀利嘅。咁啊攞獎不第二啊！佢就係參加好多公益演出，淨係經我手都3-4次。咁而家每一次出嚟演出都係大受好評。咁今次唔單止佢嘅學生出嚟，佢嘅副校長都出埋嚟。因為佢嘅副校長咧，我有一次參加佢哋學校嘅一個演出咧，就睇到佢出嚟朗誦呢一個《琵琶行》。咁啊朗誦得非常之好，而且係用廣東話嚟朗誦。咁我覺得呢個節目咧，正係即係代表咗我哋唐代詩歌係一個最巔峰嘅一個時期。咁然後用咧呢個詩歌嚟做呢個節目。咁我相信亦有好即係會大家會有感受。咁啊另外咧就講到唐代咧，就離唔開敦煌嘅文化。咁我哋除咗呢個琵琶行之後咧，跟住我有個舞蹈咧，叫做《東方的微笑》。咁大家知道《東方的微笑》其實係一本書嚟嘅，佢主要描述即係喺我哋北魏時期、唐即係時期嗰啲好多佛像咧，好多佛像啊，係好個笑容係非常之特色，即係你見到佢好親切嘅，即係好似佢種笑容咧就好有內涵。咁有個作者咧就寫咗本書《東方的微笑》，就係講一個藝術家去到見到啲佛像之後唔捨得走，即係好似敦煌石窟就留低點樣去複製啊，或者係描寫呢一個佛像。咁《東方的微笑》咧就係由香港文化舞劇團又係梁國成老師同阿張燕老師咧將佢創作出嚟。咁佢其實就將敦煌嘅壁畫嘅造型、人物形態係活化咗，變成一個舞蹈喺台上咧去表演。咁我知道敦煌文化本身嚟講係一個中西文化包容得好緊要嘅地方，因為呢個地方呢個地域係我哋中國，尤其是漢朝嘅時候，即係去西域，然後嗰邊又過嚟。大家知道琵琶呢個樂器咧，其實係外來嘅樂器，唔係我哋中國傳統樂器。咁我哋有個考究，但係又唔可以講係100%。咁啊，中國嘅樂器嘅名啊，如果佢係2個字嘅，通常都係外嚟嘅，譬如琵琶、二胡啊、嗩吶啊呢啲、揚琴啊呢啲，全部都係外嚟。咁啊，中國樂器如果個係得一個字嘅，譬如笛啊、琴啊、箏啊，嗱琴我叫古琴啊，其實佢真正嘅名叫琴，不過佢好耐，我哋而家叫古琴。箏亦一樣，箏亦都係原本嘅就係叫箏，不過我係好耐我係叫古箏。咁呢啲樂器我係中國傳統自己嘅樂器。咁所以我哋譬如敦煌壁畫裏邊有反彈琵琶個，其實有個琵琶喺背脊彈。咁呢啲係好超脫嘅，係好前衛嘅，即係嗰個造型好前衛。所以我哋可以通過舞蹈去體驗咗呢個敦煌嘅壁畫同埋唐朝本身嗰個文化所展現出嚟嘅一種風采。咁我覺得睇完呢個節目之後，我諗你都一定要諗住幾時去敦煌參觀啊，去睇睇石窟啊。咁呢個亦都係好有價值嘅。咁啊，唐之後咧，我哋去到宋啦。咁啊，宋當然宋係中國美學最巔峰嘅時候，最高峰嘅時候，無論書畫呢個陶瓷，都係嗰個時期係最巔峰嘅。咁我哋用乜嘢去表現宋代咧？咁我哋咧就知道早幾年咧喺春晚啊，即係中央電視台春晚有個舞蹈叫做《紫此青綠》，個舞蹈好靚嘅。我講大家都會聽過，係綠色嘅服裝，嗰個頭髻好長嘅。咁呢個舞蹈咧，我就舊年12月時候去北京有個活動，
就去到呢個東方演藝集團，而呢個舞蹈係東方演藝集團排嘅。咁佢話俾我聽，呢個節目喺國內好受歡迎，而家去到外國亦都好受歡迎。喺美國幾個鐘頭就將所有飛賣晒。佢話佢哋投資咗2000萬，到12月佢話已經收翻5億，收翻5億。咁呢個係俾我哋一個啟發。咁呢個作者，呢個編舞嘅作者咧，就係佢睇見一幅畫，呢幅畫就係宋代嘅，就叫做《千里江山圖》啊，《千里江山圖》。我哋嗰個《千里江山圖》咧，其實係一個畫家，佢咧就係18歲嘅啫。佢畫咗呢幅畫之後咧，就冇第二幅，因為佢好快就過咗身，死咗身。咁呢幅畫係冇故事嘅，即係冇古仔嘅，唔會話發生喺咩代啊咩故事。而呢個創作嘅編舞嘅人咧，佢係俾呢幅畫嘅顏色啊，即係佢嗰個綠色嘅顏色，同埋佢山勢嘅一個轉換咧，俾佢一種啟發。原來色彩嘅變化係可以咁精彩嘅。我哋睇睇嗰個《千里江山圖》嘅一個 PowerPoint。咁呢個畫出咗嚟之後咧，就呢個舞蹈出咗嚟之後咧，全國咧到處去走。咁而家呢個團咧就聽講係組織咗三個團體，3個團體咧就係全國分別喺唔同嘅地方去演出。嗱，呢個就係《千里江山圖》。咁呢幅畫咧就存喺呢個國家博物館裏邊嘅啊，國家博物館。咁俾我哋體會就係我哋真正中國能夠受到歡迎嘅文化嘅元素係好多好多，只不過過去我哋冇人去發掘，或者好少人去發掘，或者係冇機會去發掘。咁我哋以前咧，我哋講中國嘅好多演出咧，去歐洲啊，去金色大廳啊咁其實去到咧都係自己俾錢嘅。所謂自己俾錢，即係話去到租咗個廳，自己揾路費去演，又冇觀眾喎。咁點咧？就揾嗰啲華僑社啊，揾大使館啊幫手去掹觀眾。即係每一次演出就係一個負擔，每一次演出係負擔。但係而家唔同啦，而家我哋懂得去發掘我哋本身嗰個精彩嘅文化元素咧。你睇下我哋嘅詠春，呢個深圳嘅歌舞劇院嘅詠春喺歐洲演出。場場都爆棚。我哋嘅電影哪吒個票房已經好似傳去到世界第6位、第5位啦，即係個票房記錄。咁因為我哋本身仲有悟空嗰個遊戲啊，其實好似呢啲咁嘅題材多到不得了，真係多，起碼有幾百倍。就問題咧，即係話你點樣將佢發掘出嚟，可以使到，因為我哋經過幾千年嘅嘢嘅沉澱嘛，即係唔係臨時創作，又係經過幾千年嘅醖釀。培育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呢個舞蹈咧，東方的微笑咧就講咗好多嘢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個舞蹈咧就紫之青綠，我淨係講係表示宋代。咁但係呢個紫之青綠呢個舞蹈團，我哋好難請到嚟香港，因為佢好忙，全世界走。咁我哋香港咧就有個學校參加校際比賽攞到金獎，就係明愛馬鞍山中學舞蹈團。咁佢哋咧就演呢個節目，係將佢重新再排練。咁佢咧就叫做我哋而家叫做青綠啊，免治兩個名咧，即係有混亂。咁啊即係都會好精彩，可以見到嘅。好啦，咁我哋跟住咧到元代啦。咁元代大家知道元帝國好龐大，但係元代最大嘅特色，佢雖然係蒙古族啊，成吉思汗，但係佢種包容性係好強。佢喺文化上嘅包容性好強。咁講起蒙古族咧，我哋都會知道呢一個馬頭琴。咁啊，馬頭琴係蒙古族一個象徵啊！你唔會諗咗去其他族，唔會諗咗朝鮮族，諗咗馬頭琴就係蒙古族嘅特色。咁蒙古族亦都喺元代裏面文化一個即係重要嘅一個部分。咁我哋今次咧就請咗蒙古族馬頭琴嘅非遺承傳人。慷慨啊，專程嚟香港演出。咁佢唔單止用馬頭琴演奏一曲故鄉，而且佢仲會用蒙古族嘅好特嗰
好獨特嘅一種演唱方法，呼麥去演唱。咁仲請咗一個舞蹈老師咧，就喺佢某一個樂段裏邊咧，用蒙古舞咧嚟表示，即係嚟同佢配合。咁我覺得呢個係極視聽之娛啦，即係應該係好好嘅一個節目。好啦，元代完咗之後到明啦。明咧其實就係我哋中國嘅文化所有嘅嘢係最發達嘅時候。咁明代我哋四大名著，其中有3個都喺明代出現嘅。咁啊明代咧就又係青花瓷啦，呢個又陶瓷最出名㗎啦。咁我哋咧就喺戲曲方面咧，就係昆曲啦，即係代表我哋中國一個好重要嘅曲種咧，亦都喺明代呢個時候咧產生嘅。咁啊明代呢個昆曲其實對我哋以後嘅曲種啊，包括京劇，其實京劇都係由昆曲傳咗去北京之後去，即係早於京劇，然後京劇先出現嘅。其實我哋廣東嘅粵劇都係會受到昆曲嘅影響出現，所以佢全國嘅影響好大。點解咧？因為昆曲本身係配合咗好多文學嘅因素喺度，譬如湯顯祖嘅《牡丹亭》好多呢啲即係啲鄉間都好熟悉嘅劇本，所以通過佢嘅方法咧就傳遞咗去好多地方。所以今次我哋咧好榮幸，亦都請咗呢個節昆嘅啲著名嘅演員咧，同埋佢嘅樂隊係嘛，有伴奏嘅，親自嚟演出呢個昆曲。咁呢個又好難得啊！即係話我哋喺咁嘅場合裏邊又睇到啲咁專業嘅團體啊。另外咧就仲有好特別嘅，而我哋請到唔係潮啊，係潮汕地區，即係汕頭地區一個好出名嘅瑛歌隊，叫赤產瑛歌隊。咁呢個瑛歌隊咧就係張炎老師，因為佢係潮州人啦，佢幫我哋聯絡嘅。咁原來咧瑛歌隊都係起源於呢個明朝。咁呢個就代表喺民間裏邊咧，即係坊間裏邊一啲藝術。咁佢呢個民間藝術咧，亦都係起源於儺戲，即係我哋中國最早期一個即係同宗教有關係，即係戴住啲木面具嗰啲儺戲咧。而家日本嘅能劇亦都係戴住木，其實都有關係嘅，都係嗰條線咁過嚟。咁啊，通過呢個儺劇同埋啲祭祀、驅神同埋武術，因為潮州呢個地方以前好多啲。即係啲日寇啊，有啲即係要對外要有啲武術啦，即係好多元素，所以坊間咧就組成咗一個瑛歌呢種嘅形式。每年春節嘅時候咧，成街成巷啦都係有呢個咁樣嘅活動嘅。咁所以我哋咧就今次咧亦都係請咗佢大概有10幾個瑛歌喺舞台上同我哋表演。我諗大家會耳目一新，耳目一新嚇。好啦，咁跟住咧就更有代表性嘅就係粵劇啦。咁啊，粵劇亦都係起源於明。粵劇我哋知道已經係被列為呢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咯。咁亦都係代表我哋廣東嘅一個戲曲，好重要嘅戲曲，至今為止都係仍然係發展緊嘅。咁我哋咧今次咧就請咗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細路仔，一個大人，即係一個師傅一個徒弟。咁兩個咧就演一個華山劈劍。咁原來佢兩個咧舊年去參加廣東省一啲粵劇比賽，攞咗獎，攞咗金獎。所以今次亦都會好精彩，同我哋表現呢一個粵劇。好啦，咁我哋最後嗰兩個節目咧，亦都好特別。咁一個咧就係孔子與學生。咁孔子大家知道啦，孔子亦都應該放喺遠古時代嘅。咁不過咧佢係有戲，所以我哋將佢放喺後邊。咁因為咧就我哋前幾年咧就有一個舞劇叫做《弟子規》。咁啊，《弟子規》亦都係講緊儒家嘅一啲孝道啊，呢啲咁樣嘅學術。咁佢呢個戲咧，佢呢個節目咧就好特別嘅，就有班學生喺度唱緊《弟子規》，即係現代人啦唱緊《弟子規》。咁孔子咧就帶住兩個弟子咧，突然間唔知喺邊個空間就嚟咗呢個空間。咁喺呢個空間，竟然間聽到一啲佢未見過啲人喺度唱同佢有關嘅嗰啲歌曲，咁啊引起佢嘅即係好驚訝。咁於是乎咧，佢就同台上呢班人咧就有啲對話，即係互相對罵，唔係對罵係對話啊。
咁咧就引起咗即係一個我哋今次講孔子學生將儒家嘅思想同孔子嘅思想喺呢個節目裏邊能夠宣揚出嚟，係好精彩嘅呢個。咁扮演孔子嗰個咧就係我哋嘅梁國成老師。你諗下佢係舞蹈團嘅藝術總監，從來佢只有叫人哋粉墨登場嘅啫。今次咧就俾我哋邀請到佢自己粉墨登場啊，扮演孔子。唔單止扮演孔子，佢仲要有啲身段啊表演，又好精彩嘅。好啦，咁我哋成個從古代去到現代咧，現代嚟講就係現代嘅華麗嘅樂章咯。我哋而家生活喺一個咁幸福嘅年代，當然我哋幸福之前都好艱苦。咁我哋中華文化促進中心40年喺創第1年嘅時候嘅晚會咧，就有個節目《黃河大合唱》。咁嗰陣時嘅黃河大合唱好墟冚，聽講係有成百幾200人。咁啊指揮嗰個咧仲犀利，嚴良坤。嚴良坤就係中央樂團最早嘅指揮。咁啊，《黃河大合唱》呢首歌咧就係1939年我哋中國一個著名嘅作家冼星海作曲，呢個冼沒言呢個江美賢咧就作詞嘅。咁當時咧喺延安，因為嗰陣時係日本侵略我哋嘛，就從延安一路唱至全中國啊！咁呢首歌亦都好激勵，即係我哋中華民族嗰個抗戰嘅一種勇氣。咁後期咧就佢開始嘅時候好似一個音樂去，再改編成交響樂嘅大合唱啊，變成4個，即係有好多樂章嘅大合唱。咁我哋今次咧就係請咗張朝輝老師咧，就指揮佢由2個合唱團組成嘅，有將近120人嘅一個咁嘅合唱團。就我哋選咗2個樂段，一個咧就係黃水謠，一個咧就係保衛黃河，一個悲，一個壯。咁啊將2個精神能夠傳達出嚟。咁就黃河之後就結束我哋今晚嘅晚會。咁我亦都希望呢個晚會咧，其實係俾到大家一個我正係所講嘅一個好立體式嘅對中國文化、傳統文化一個認識，有聲音、有視像，我哋會後邊有個 LED wall 咧，有好多視像嘅資料配合演出咧，去展出嘅。更特別嘅係，我哋請到王維先生。王維先生佢係好出名嘅，以前係香港話劇團，而家都係一個話劇嘅演員，亦都係一個朗誦嘅演員。咁佢亦都幫手咧，將成個節目，佢唔係淨係做司儀，佢係做一個導賞，佢帶領住我哋所有觀眾咧，係進入一個博物館。呢個好特別嘅博物館，能夠視聽都有嘅。咁通過睇節目咧，能夠即係建立喺我哋對中國文化嘅一啲理解、一啲認識。我覺得今次嘅晚會咧，我心目中覺得一定會成功，一定會受到歡迎。而家我哋咧就所有人都全力去準備緊4月10號。咁亦希望我哋嘅老師、我哋嘅朋友咧，去動員我哋嘅朋友咧嚟捧場、買飛捧場。希望我哋將呢種特有嘅文化咧，能夠咧喺香港傳播出去。多謝各位。咁咧就我都要係，雖然我哋大家唔喺現場，我代大家俾啲掌聲佢哋2位。我唔知大家聽完之後有咩感覺，我係非常之受到感動。咁我已經係第3次聽陳永華教授同埋余超科老師咧去講解今次嘅晚會嘅。我每一次都係俾佢哋2位嘅知識啦，同埋對呢個晚會設計嘅一個真情嘅投入咧係感動嘅。咁你睇佢每一個亮點咧，佢講得好清楚嘅。咁剛才余超科老師話，如果睇完敦煌嘅舞咧，大家會忍唔住即刻去買飛去敦煌睇石窟。我諗聽完今日嘅講座之後，我希望大家忍唔住即刻跑去訂飛，因為因住啲飛賣晒啦。嗱咁咧就我好開心就話，你睇我哋今晚就會知道咧，原來唔係睇一場文藝晚會啊，佢係令到我哋學生有呢個媒介去投入中國文化同埋文學藝術。咁咧而每一樣嘅藝術或者樂器後邊係有故事嘅。其實我哋喺咪外同陳永華教授溝通嘅時候咧，佢講琴挑嗰陣時咧，其實係等於揸吉他去追女仔啫嘛。咁所以嗱，好多嘢可以扣翻落現代嗰度嘅，係生動嘅。
咁而亦都好似余超科老師講啦，其實每樣嘢你入咗門，喜歡有感受之外，係可以古為今用嘅。咁所以你睇你個轉化做嗰個台正宵嘅音樂，咁同埋話嗰啲嗰個青綠啊，2000萬嘅投入，贏翻5個億翻嚟嘅。咁呢啲都係要你有一個底蘊啊。咁而呢啲咁嘅文藝晚會咧，係俾大家個底蘊嘅。嗱好啦，咁咧就剛才咧，其實我哋今日咧，我哋嘅中華文化促進中心嘅主席，亦都係籌委會嘅主席崔依雲博士喺在場㗎。咁佢就提醒我哋就話，我哋會盡快將今日呢個講座上網，咁咧俾大家係及時可以收睇嘅。咁亦都希望咧，大家如果喜歡咧，幫我哋轉傳啦。咁希望老師同埋同學都唔好錯過今次嘅晚會。咁我哋仲有剩一啲時間嘅，我想睇下陳永華教授或者余超科老師，你哋仲有咩想同大家講或者想補充？有冇古仔未講啊？古仔5000年梗係好多，靈異故事都得㗎嚇。因為好多時我哋一講到文化藝術，覺得好深奧。我只係想話，即係其實文化藝術就係我哋嘅日常生活而已，包括我哋去飲杯茶咁啊，茶有茶嘅文化，都係幾千年嘅。飲食當呢個唔再講啦，香港人好中意食嘢，樣樣嘢我哋都從一個文化藝術嘅角度去審視下佢咧，我哋嘅生活嘅趣味係多好多嘅，而且嗰啲嘢唔係好遠古啊，好多好遠古嘅嘢，其實我哋今日喺度不停咁喺度做緊。咁我哋知道下呢一啲咧，其實係刺激到我哋嘅想像力，尤其是年青人，因為如果我哋做而家嘅大學、中學、小學，好多嘢都係非常之功能性嘅教育同埋技能性嘅教育。咁刺激想像力最好嘅呢，就係一啲文化藝術嘅意念，因為佢比較自由啲去演繹。你諗乜都得嘅，你睇完嗰幅畫，你聽完嗰個音樂，咁嘅你就可以天馬行空地揾出你自己個所謂 identity， 即係你個身份同埋定位係乜嘢呢？嗰個係唔係學校可以俾到你嘅？咁點解你唔跳出嚟學校嘅所謂 syllabus 嘅課程呢，去了解一啲即係學校以外嘅課程？咁你將來呢嘅成長呢，個人比較趣味啲，同埋亦都同好多人溝通起上嚟呢，你多好多話題。咁所以我鼓勵同學們呢，或者老師呢，我點解今日個古琴，我其實就冇講到直接個古琴音樂，即係我只不過係同好多嘢有關係，實在同我哋現實生活好多關係添。咁其實如果我哋任何一樣嘢都用呢個角度去睇呢，咁將來拍一套最賣座嘅電影呢，嗰個係香港嘅導演同埋香港嘅編劇，因為香港嘅朋友們、年青人呢，你咁諗到嘅嘢就會做到㗎啦，就會成功㗎。呢個係我對你哋嘅期望。多謝。我覺得我哋而家香港嘅青少年呢，對中國音樂嘅認識呢嘅渠道多咗嘅。譬如我啲音樂會又多咗啦，咁我知道好多學校本身好多嗰啲中樂組啊，或者啲興趣班組咧都多嘅，即係多人。咁其實我哋認識中國音樂咧，本身嚟講係需要好多元素，尤其是文化嗰個學習係好緊要。咁啊，外國人去了解中國音樂嘅難度咧，亦都係喺文化呢個關口度。咁我記得我哋以前喺中央音樂學院讀書嘅時候，有一年小澤征爾嘅好出名嘅指揮嚟我哋中央音樂學院即係參觀啦。咁啊，其中一個環節咧，喺我哋音樂學院裏邊嘅小禮堂度咧，就我哋有幾個民樂嘅學生咧，就同佢表演。咁當年咧就姜建華即係拉二胡好出名嘅，我哋啲學生好出名。咁啊喺佢面前咧拉咗曲《義傳影月》。哇！聽完之後，竟然間呢個小澤征爾咧，即係跪咗落地下，伏喺張台度喊。即係個音樂嘅感染力咁大，即係感染到佢一個咁偉大嘅音樂家，咁有衝擊。咁呢個就説明我哋中國音樂咧本身真係有料到。我哋講係有料到。一講起義傳影月咧，我諗大家都可能好多人聽過。未聽過呢首歌都聽過呢個名，咁如果未聽過呢首歌，唔該你上網去聽下《義傳影月》呢一首歌係點，呢個旋律係點嘅。咁啊講起《義傳影月》咧，因為我自己本身又係二胡，又係我嘅專業啦，咁就呢個作者叫阿炳啊，叫阿炳。
咁咧就叫華彥君，佢嘅真名叫華彥君，外號叫阿炳，係無錫嘅一個道士嚟嘅。咁佢精通好多種樂器，因為道士啊嘛，即係做法事啊咩都係經常出街就孭住個琵琶，呢個掛住支笛，跟住就二胡乜都得嘅。咁由於佢嘅歌咧就即係拉歌好多。咁喺50年嘅時候咧，就我哋中國一個好出名嘅音樂古代音樂史嘅專家楊任樓，同埋曹安和。曹安和咧都係琵琶，不過佢就都係學者嚟嘅。咁攞住個鋼絲錄音機就去到無錫，就揾到阿炳。咁啊希望阿炳咧即係將佢識嘅歌咧將佢錄低作為資料。咁可惜去到時候揾阿炳，阿炳話俾你聽：喂，我已經幾年冇拉琴啦。點解咧？因為幾年前咧，佢有一次喺街度拉二胡咧，就俾架木頭車撞到。咁夜晚將個琴啊掛喺埲牆度啦，第二朝發現個二胡個皮咧就俾老鼠咬穿咗，不祥之兆，所以唔鬥佢啦。咁啊，楊任樓問佢：喂，你聽講你識好多首歌，我識200幾首歌。咁你可唔可以幫我錄一錄啊？咁佢話我幾年冇拉二胡啦，咁啊琴都冇咗啦。咁啊楊任樓就幫佢買咗二胡，佢俾幾日時間佢練。咁後期咧就同佢錄咗有6個作品，3首二胡，3首琵琶。但係錄完之後咧，楊任樓唔係呢個阿炳話唔得，佢話我嘅水平唔係咁嘅，因為你練得少啊，你俾多時間我練，你過咗冬之後你再嚟，我一定會將我識嘅全部錄晒俾你。咁結果過咗冬之後好可惜，阿炳就死咗。咁結果個6首歌咧就剩翻落嚟嘅。咁不過講起二泉映月咧。咁嗰首歌嘅旋律係好靚嘅，但係如果我哋有研究佢嘅歷史嘅話咧，原來呢首歌喺佢嘅心目中係好坎坷，即係喺人生好坎坷。咁因為佢拉呢首歌嘅時候，阿楊任樓問佢：呢首歌係咪你作嘅？佢當時係否認嘅，佢呢首歌唔係我作嘅。因為點解？以前啲藝人咧，尤其是係即係嗰啲街頭賣藝藝人咧，一定唔會話係自己作，因為點解？佢身份低啊！佢講喺邊係我作，變咗首歌都唔值錢。佢總係話我唔知喺邊度聽翻嚟嘅。咁啊楊任樓嗰段時間四周圍打聽都冇人聽過呢首歌，咁就肯定係佢作嘅。咁啊問佢呢首歌冇名，佢話冇名。咁你喺邊度拉㗎？佢話經常走去惠山公園，即係無錫有個惠山公園喺嗰度拉。咁啊楊任樓不如叫二泉映月，嗰個有個映月啊嘛。咁點解嗰首歌會咁坎坷咧？其實有解釋嘅，因為佢經常走翻呢個惠山公園拉首歌嘅時候咧。雖然旋律係好靚，但係佢眼前係漆黑一片，因為佢嘅盲眼唔係先天性嘅，係後天性嘅。所以你喺咁嘅情況底下，佢點會開心？即係點會唔坎坷咧？咁所以我哋中國嘅音樂嘅好多古仔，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啊，有啲真係好靚，有啲好靚。所以需要我哋去尋找音樂背後的故事。呢個亦都係我哋學習中國文化嘅一個途徑。呢個咧，我因為科長剛才講，大家可以上網聽下。咁大家去 YouTube 嘅時候咧，其實好有幸咧，裡面有一條咧係楊任樓自己呢個楊任樓當時錄到阿炳自己拉嘅。咁嗰個咧之前仲有一個人話以下呢一首咧就係乜乜。咁唔知嗰個係楊任樓把聲啦，定係阿炳把聲？咁然後就拉嗰個係1個二胡嘅啫，真係非常之。雖然佢話個技術當時佢話佢已經冇彈好耐。係你會聽到好感動嘅，但係亦都有一啲二泉映月係咁出名咧，有好多近年攞博士啊嗰啲畢業音樂會咧都有拉嘅。咁嗰啲現代人生活好舒適嗰陣時，同埋把琴好靚咧，出嚟嘅效果係非常華麗嘅，就完全跟嗰個原。所以大家聽咧就不妨聽聽阿炳原來嗰個，再聽下啲華麗。咁剛才小澤征爾咧，後來咧就係有位作曲家吳祖強咧，就將呢個二泉映月嘅二胡咧，編咗由西洋嘅弦樂隊，即係大中小提琴，咁就成個樂隊去奏，就小澤征爾指揮嘅。咁嗰個咧就表達到另外一種面貌。其實啲人咧就覺得係講緊個月光好靚，因為成個弦樂隊出嚟嗰個音色係好雄渾嘅。咁所以如果你要真係要了解阿炳嘅心態，你就要聽阿炳自己拉嗰個。咁所以網上面有好多個版本㗎，咁大家可以互相探究下，呢個都係文化研究與社會學研究嘅一個課題嚇。
好，咁我哋有冇老師有問題咧？如果冇咧，我哋今日可能就到呢度為止嗱。但係無論如何咧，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得出咧，其實今日唔係聽一位作曲家或者一個監製去講一個文藝晚會，係兩位充滿熱誠嘅文化人去同我哋分享一啲文化藝術嘅經驗啊！我自己每次聽佢哋兩位講嘢都非常感動嘅。咁我哋期望住呢條片嘅上網，再同大家去分享關於音樂嘅故事或者感受。咁今日嘅講座到呢度為止，多謝大家收聽。